Hello， 大家好啊！我係安放天下嘅 Jason 啊，今日咧嚟到我哋樟木頭最中心區嘅維多利廣場。咁呢度咧出咗一套筍盤，係超級筍嘅，總價23萬可以買到。咁我哋呢度咧就係屬於樟木頭嘅市中心吓，大家睇下我哋上邊黃色嘅樓體呢度咧就係維多利嘅皇朝閣啦。咁呢度嘅戶型咧主打就係細戶型，一房同埋兩房，三房係比較少嘅，全部都係帶 lift。咁住喺呢度咧，我哋呢邊嘅生活係非常之便利嘅吓。咁大家睇下呢度咧，樓下咧就有一個維多利嘅廣場。雖然咧而家咧係相對嚟講係冇咁旺噶啦，咁樓下咧就有一間呢個茶餐廳。呢個茶餐廳咧係特別受港人歡迎嘅，同埋中國銀行啊都喺呢度。咁我哋前方嘅200米咧就係樟木頭最大嘅街市，平時買餸啊係十分之方便嘅。再往前少少，大概行路2個字咧，就可以直接到嗰個我哋樟木頭嘅火車站噶啦。所以話咧，平時喺香港翻過嚟係非常之便利嘅。咁前方咧就係我哋嘅大潤發同埋天一城最大嘅一個超市嚟嘅。再睇翻呢邊，前方咧就係我哋樟木頭嘅市政府啦。市政府嘅方向過嚟呢度咧有京東嘅家電。同埋真功夫，同埋吃喝玩樂呢度咧，樓下就已經可以完全係滿足噶啦。OK， 咁而家咧，我哋想去睇下呢個戶型23萬可以喺我哋市中心嘅地方買到一套點樣嘅單位。陣間見。Hello， 嗱，而家咧我就上到嚟啦。咁呢個單位咧，佢就係屬於一個細面積嘅，雖然細，但係咧五臟俱全呢度啊，家私家電乜都有。咁我哋睇下呢個入門嘅方向，咁呢個咧就係門口嚟嘅，就係咁樣入嚟啊。咁因為佢咧呢個面積啊比較細啲，咁所以話咧佢將個衣櫃咧就放喺呢個位置，設置喺呢度。咁呢度梳化啦，細細地嘅餐廳啊。咁整體嚟講咧，佢係個戶型咧係比較算係方正嘅。咁佢查實本身係一個大嘅單間嚟嘅，咁業主咧佢就將呢個客廳同埋主人房咧就設置咗咁樣嘅一個隱私保護，就咁樣就可以變成一埲牆咁樣啊。咁咧就對隱私咧可以起一個保護嘅作用咯。咁呢度咧就係可以擺到一個1.5米嘅床嚟嘅啊，而且咧睇下我哋出邊。呢個景咧係睇住出邊嘅山景嘅，係非常之舒服，一啲遮擋都冇嘅吓。咁平時咧，如果係冇朋友嚟嘅情況下咧，咁我哋就可以拉埋呢個窗簾。咁整體嚟講嚟睇咧，呢個空間咧都係唔算細嘅，算係比較闊落嘅。咁再睇下我哋嘅呢個廁所，個廁所咧佢就係做咗一個乾濕分明嘅。最緊要咧係睇下我哋呢個廚房啊，個廚房咧佢係帶天然氣嘅，唔係用嗰啲電磁爐嘅啊，可以用明火煮飯煮餸嘅。呢度咧係一個好大嘅優勢。仲有咧出邊嘅話，我哋可以睇下，仲有一個露台啊，可以平時曬衫、洗衫同埋晾衫都可以。咁咧呢啲細單位就適合咩人群咧？就係1個人或者2個人咁樣，夫妻翻過嚟養老啊，係非常之適合嘅，因為本身嘅價錢唔貴。咁20幾萬咧可以買一套喺市中心又便利又帶 lift， 仲要係70年產權啊！呢個好重要嘅，呢個唔係公寓嚟㗎，呢個產權係70年有獨立嘅房產證嘅。所以話咧呢個價位嚟講咧。應該喺成個東莞市啊，都係屬於非常非常之性價比比較高噶啦而且咧呢度嘅裝修保養係算係比較乾淨嘅。你如果係買入嚟嘅情況下咧，幾乎唔使話執呢樣執嗰樣直情係搞下衛生拎包入住嗰隻嘅OK， 咁如果係有啱心水嘅情況下咧，可以 WhatsApp 我或者係聯繫我香港嘅電話。OK， 我哋下期再見啦。